Hello， 大家好，我係龍仔啊！今日我哋來到深圳步急嘅丹竹頭地鐵口呢度，揾到一套屋苑咧，梗係從呢個地鐵口行過去咧，有少少遠啦，1.5公里，咁可以搭翻巴士過去咧係一個站咁就到噶啦，10零分鐘。咁我哋呢度往上咧就係去到大芬屋爾瑪嘅商場噶啦，一個站上去就去啦，行上去咧10零分鐘。咁我哋呢啲屋嘢而家賣幾錢啦？單間即係一房24萬8，一房一廳咧39萬8，而且仲係有電梯啊，光線都唔錯啊，仲係有露台嘅添，俾大家睇下睇丹竹頭地鐵口呢度。如果要搭巴士話點樣搭？咁樣佢就有去睇呢個呢度係丹竹頭地鐵站啊。咁我哋有睇呢個3號站台呢度。咁我哋而家咧喺丹竹頭地鐵站嘅3號站台呢度，坐呢個415咧開運南灣康樂總站嘅。咁我哋而家睇呢個站咁搭到邊度呢？我哋就搭到丹竹頭立交橋呢度就得啦。咁就係一個站嘅啫，幾分鐘就喺度噶啦。嗱，一個站就過去噶啦。咁如果係我哋行路俾大家睇下，行路有幾耐？行路1.4公里咁就可以到我哋屋苑嗰度噶啦。咁如果我哋從羅湖嗰邊過來呢度咧，都有捷達嘅3號線來到呢度，或者而家等到有幾分鐘啦，車未來，咁行過來都唔係行過去都話唔係好遠，就係1.4公里咁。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順便俾大家睇下周邊啲環境啦。就咁啦。而家我哋喺丹竹頭地鐵站喺樓下呢度啦。咁我哋而家往屋苑方向行嗰陣時咧，有經過一個商場，俾大家睇下呢個商場。咁呢個商場咧，同我哋屋企咧就係差唔多又係個零公里咁，就係丹竹頭地鐵站往前少少。咁呢個叫做鮮熱天地咁下邊呢度咧有佢哋撈四季野自己仲有酷啲咖啡。呢度有老韻會家本色肯德基佢哋撈呢個商場都比較大星巴克喺嗰度，所以大家話有時中高檔嗰啲飲飲食食可以來到呢個商場咁我哋嘅屋苑嘅話就係從呢度穿過去噶啦。呢個城中村咧都有好多飲飲食食嘅咁我哋經過呢條村咧都有好多嘢食嘅，飲飲食食燒烤咩都有呢條村。呢度同我哋屋企嘅話仲有900米咁要從呢個行過去。好，咁我就行到我哋屋苑樓下呢個巴士站呢度最近嘅啦。咁睇下我哋呢個巴士站叫咩名？丹竹頭立交咁我哋呢就呢個位置啦。我哋從地鐵口過來好多舊車都可以過嚟喎，230啦，丹竹頭1號站到呢度仲有咩線路？最快係呢個啦，丹竹頭地鐵口開到我哋呢個丹竹頭立交呢，就係一個站415。咁都有其他嘅車可以到，即係話呢有2個站咁比如話329又可以到啦。丹竹頭地鐵站到呢度2個站。好啦，咁我哋就到啦。呢度呢就係我哋屋苑村嘅環境呢，就係咁噶啦。呢度呢有個酒店，即係記住啦，叫做新輝煌酒店。我哋嘅屋苑呢就係喺新輝煌酒店呢度後邊呢度。咁我哋樓下呢度飲飲食食呢，普通啲簡單啲嘅即係中低檔呢啲食啲通粉燒臘豬腳飯呢啲都係有嘅。如果中高檔啲呢，可以去到唐先嗰隻鮮熱天地嗰隻商場嗰度嗰度呢就肯德基必勝客麥當勞咩都有嘅。呢度呢簡單食下都有。上面呢就係我哋嘅單片快速啦。呢條路呢就叫做單片快速噶啦，就喺前面嗰度有入口嘅。咁水軍高速都係可以睇前面嗰度上去嘅。嗰條鋪呢都仲有幾間係飲飲食食嘅。咁我哋樓下呢就係食呢啲湯麵湯包咁呢啲細間啲士多店都係有㗎咁呢邊呢仲有個
湖南春州小炒啊，呢度咧有個鮮魚火鍋，啊嗰度咧有個四川小炒，就咁啦。樓下咧最近嘅食嘢就係呢幾間。咁我哋呢個都係有電梯㗎嗬，俾大家睇下。咁總高咧就12層啦。咁我哋上6樓。咁我哋而家上嚟6樓呢度睇下佢嘅板房啦。現時嘅一個不鏽鋼嘅防盜門嚟㗎。啊呢度咧就一個單房啦，一房啦。佢入嚟右手邊呢度咧放到一個2人位嘅梳化咁。咁呢個位置咧仲有個少少嘅茶台啦。呢邊咧就放到一個4尺半咁嘅床啊。放完床，放到茶台，放完沙發之後咧，空間就係差唔多咁大啦。咁睇下，好彩咧，呢個房間咧佢仲係有露台喎，單房可以到有露台，真係唔錯嘅。而且光線非常之好，而家下晝嘅差唔多4點半嘅啦，仲有咁嘅光線俾大家睇下，光線非常之好。咁我哋嘅衫咧就係晾喺呢度噶啦，晾出去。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我哋嘅洗衣機噶啦。上邊咧通到燃氣㗎，就係話而家係間屋交俾我哋冇有裝熱水爐嗰啲㗎。咁我哋嘅廁所喺右手邊呢度，廁所咧係有咁大，到一個蹲廁就係冇有裝熱水爐、花灑嗰啲咩，但係都係面窗，咁樣睇出去光線都非常好嘅。好，咁我哋睇下廚房。廚房咧而家咧就得翻一個煮食爐一個星盤，咩都冇啦，就間屋。而家到咗 L 型嘅廚房廚台。咁如果我哋自己住嘅話，下邊可以搭墊製一排櫥櫃，上邊墊製一排頂櫃嘅咯。如果係出租嘅話就咁多就得啦，唔使點樣整嘅啦。光線咧非常好嘅，睇下。咁我哋呢個單房咧就係咁大啦。而家去睇下嗰套一房一廳。一房一廳就睇咯，呢套一房一廳咧。呢個門都係冇換過，都係原裝嘅304嘅不鏽鋼嘅門嚟㗎。入嚟呢度呢，就係咁多位置，就到我哋呢個擺茶台嘅位置㗎啦。然之後呢邊呢可以擺翻一個75、75寸嘅電視㗎。咁呢邊呢就可以擺翻個3人位嘅梳化啦。我哋呢屋係間屋嚟㗎，呢啲都係冇嘅。咁我哋入去睇下佢嘅房間咯。房間嘅話，而家擺到一張5尺嘅床。擺咗5尺嘅床之後呢，仲有咁大嘅空間。咁我哋呢邊嘅話就可以墊製一個米半左右嘅衣櫃㗎啦，到2嘅就得。如果出租就咁就得啦。呢個飄窗呢個窗台呢，而家都睇到啦，光線非常之好。下晝4點半啦，仲有咁嘅光線。呢個係朝西北，咁有啲西曬，所以下晝光線會好。佢上邊就裝到一台冷氣，但係呢，佢而家係間屋交俾我哋嘅，咁我就當呢啲家私家電冇噶啦。好彩佢呢個一房一廳呢個露台呢夠大都可以同嗰啲2房比呢個露台啦。露台好大。咁我哋睇下呢個露台嘅咩朝向嘅。呢個露台呢間呢係朝西嘅，冇所謂嘅，有好多套。咁呢套朝西呢，我哋一陣間話到有朝東同朝南。但呢度光線係夠好㗎，朝西呢即係話呢，一日曬啲嗰啲太陽呢曬得比較足咯，可以曬到黑咁嘅。咁我哋睇下佢嘅廚房呢，有經過露台呢度㗎，廚房去睇廁所同露台中間。咁佢而家呢個廚房呢，都有一字排開嘅廚房啦。下邊呢，即係冇有做櫥櫃，上邊冇做頂櫃。如果我哋出租嘅話係咁就得㗎啦。如果係自己做嘅話，可以定製翻嘢嘅就係櫥櫃同埋頂櫃就得㗎啦。而家天然氣都有通到呢個係我哋燃氣表嚟㗎。咁佢呢個都係面窗嘅，俾大家睇下，睇到呢個廚房呢個位置睇出去光線都係非常好嘅面窗。呢度呢就係我哋嘅廁所啦。呢度廁所呢個位置呢，佢而家係蹲廁，但係呢夠大，都算係有咁乾淨㗎啦。就係話呢，又係間屋冇有熱水爐嗰啲，但係光線好而且呢個景觀都非常唔錯，睇到綠油油嘅。咁呢個戶型又係咁嘅，咁我哋睇到啦，睇到朝向唔一樣嘅。呢套呢就係朝南嘅啦，我哋睇翻呢套，呢套係朝東偏啲南。呢套呢
即係話朝早嘅光線會好啲。嗱，呢套咧而家咧又係一個不鏽鋼嘅門，冇有換過㗎。又係咯，呢個客廳呢個位置擺個65、75寸電視睇呢度，中間擺咗一個細嘅茶台啊，梳化最多只可以擺個3人擺嘅梳化就咁噶啦。咁我哋成間屋裝修咧裝修實咁噶啦嚇，但係佢呢個露台咧一樣咁大嘅，洗衣機擺到呢個位置之後咧，仲有好大嘅空間呢個露台。咁我哋呢度睇出去咧就係我哋單面快速啦。咁呢個朝向咧雖然好，但係咧可能未閂窗之前係有少少嘈，對住個單面快速嘅嘛。啊，呢度咧幫我哋做好咗一個濾網啊漏水，咁上邊咧就係晾衫慣嘅啦。啊，呢啲咧就唔使驚我哋嘅衫啊襪啊跌落去噶啦。咁佢入去呢度咧就係廚房，廚房咧一樣到一次排海嘅廚房啊。下邊咧就係咁噶啦。以前係擺煤氣爐嘅，咁而家通到天然氣都唔使噶啦。星盤係一個主食爐單爐嘅，光線咧好好。廚房就咁大啦，咁廁所又一樣咯。佢每一間屋廁所都差唔多係咁大嘅啦，又係蹲廁，都係咁潔得乾淨嘅啦。啊，光線都係可以嘅。咁睇下呢間屋嘅房間，咁睇2、3套得啦，因為佢庫型都差唔多大嘅。啊，就呢個房間。房間嘅話，而家係擺咗5尺嘅床，擺咗5尺嘅床之後咧，而家仲有2嚿裝多啲，定做一排衣櫃係冇問題啊！睇呢個位置，即係話唔可以太大咯，1米背咁嘅闊度就得噶啦。嗱，呢個光線都非常之好噶，仲差唔多噶啦。咁我哋就睇呢幾套就得噶啦。好啦喎，咁而家成個單位要睇齊晒啦。咁就同大家做個總結咧。啊，呢個單位睇邊度？睇我哋3進布甲嘅單竹頭地鐵口，行過來1.5公里。咁我頭先都行過來啊。如果我哋唔想行嘅話，咁從我哋嘅單竹頭地鐵口嗰度搭個巴士過來，快嘅嗰趟巴士咧係1個站5、6分鐘咁到啦。啊，慢啲嗰趟咧即係到1個站嘅啫，2個站，都係同樣嘅線路過來。都係嘅5、6分鐘到10分鐘咁就到翻我哋樓下啦。咁如果我哋從香港咁樣過來呢度從香港過來16公里，揸車話37分鐘。啊，咁而家我哋係打車地鐵轉公交咁樣過來嘅話52分鐘。係有幾多個線路搭？我哋睇下。我哋睇羅湖口岸。羅湖口岸咧搭翻1號線，坐到老街往前3號線直接搭到我哋單竹頭地鐵口呢度西出口。啊，然之後咧我哋搭多一個巴士咧1個站2個站就到我哋單竹頭社區呢度，單竹頭立交，搭到單竹頭立交呢度咧行翻嚟就係200米咁就到啦。咁全程從羅湖口岸過嚟，即係全程行路加埋搭車咧，即係52分鐘咁就到噶啦。而家呢個單位賣咩價錢？單間即係一房24萬8，一房一廳39萬8起，貴啲嗰度咧即係話41萬幾、42萬幾咁就到噶啦。我哋呢度係有電梯噶嘛，所以佢唔同樓層嘅話朝向唔同，價錢有差少少，差1、2萬蚊咁啫，都會差唔多。就你就記住一房一廳39萬8到40幾萬咁嘅咋。間屋交俾我哋有電梯，但係間屋冇有家私啊。咁佢話如果嗰啲家私有俾我哋嘅話，好似買我哋板房，佢話單房咧要加8800，一房一廳咧加12800。但我認為嘅話都唔係話好抵手，畢竟佢嘅家私得翻一張床。同埋一個茶台、一張梳化，所以我哋後期自己買翻就得啦。呢啲唔需要佢嘅，價錢唔係咁抵手，就係咁噶。咁而家可以租到幾多錢咧？咁呢種單間嘅話，就係咁樣間屋出租咁我哋租個1200蚊到啦，1200蚊冇問題㗎。咁我哋如果整啲家私靚啲嘅話，租貴200、300蚊咁咯，1500蚊到。咁我哋嘅一房一廳咧，即係話租個1500到1800，睇下我喺間屋出租咧，
仲係配齊家私家電啊！我認為嘅話，保守啲間屋嘅話一房一廳咧都個1500-1600就得㗎啦。如果話配齊啲家私家電器咧，咁佢哋租個1800咁我冇問題，畢竟係電梯，而且光線頭有露台。好啦喎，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咁，掃翻上邊2個二維碼聯絡龍仔我咯。未訂閱我頻道，中意我嘅咁咪轉發訂閱俾個 like 咯，你啲支持係我堅持拍攝嘅最大動力。咁今期就分享到呢度咯喎，下期再見，拜拜。